你失戀啦？係 rap 下啊！要你先喎。人生嘅路係充滿問號，大家嘅前路冇人知道，起碼如何都要努力咁做，千祈唔好放棄，咩事都好，起碼家人朋友都仍然喺度，女朋友冇咗都係算數。前路永遠係充滿警告，無論係人聽咗都會算數。有時求神希望指引明路，唔理是否光明路途，只係唔想再次重回舊路，但係自己都唔知點解咁做。忘記過去，向前努力照做，咩事都唔好，企咗喺度。人生係靠我哋自己創造，朋友知道都係安慰得到，自己個心係靠自己嚟補，step by step 咁慢慢去做。開心嗰時，人人知道，其實我失意嘅時候，邊個估到？真心朋友唔係好多，一生嘅知己有幾多個？但係男女朋友可以有千萬個，冇咗百幾個，你都仲有我。蘇到老都唔好忘記我咩事都會同你過。即使世界得返你一個，都唔好覺得寂寞難過，因為你要記住你識過我，你唔開心你可以 rap 歌。條 link 就係呢一個 www.youtube.com。冇啦，我 rap 唔到。好啦，拜拜。